Hello，我係 Distinct Design 嘅小編 Yannis。我哋喺觀塘開咗新嘅 studio，由選址到簽約到完成裝修，經歷咗大約半年嘅時間。為嘅就係想俾客人一個更舒適同埋便利嘅地方，去同我哋一齊建立屬於自己嘅 dream house。開新嘅 studio 最大一個原因就係我哋更着重客人嘅親身體驗過程。除咗想提供一個更加寧靜嘅環境之外，亦都想客人嚟到我哋觀塘 studio 有一種賓至如歸嘅感覺，可以事先透過我哋 studio 大環境去初體驗一下未來自己新裝修好嘅屋企。今個 studio 我哋選用咗沉穩嘅深木色為主調，再用金鋼嘅元素去帶出返低調奢華嘅時尚感覺。另一方面，為咗客人可以更投入同我哋去溝通，我哋分別有3個會客室，喺爆場嘅時候都可以獨立各佔空間，互不騷擾。客人亦都可以透過我哋嘅裝修風格、物料去親身體驗我哋嘅品質。我哋觀塘 Studio 喺鴻圖道33號21樓03室，歡迎大家預約時間嚟揾我哋傾裝修報價。